盲選5個最冇心思嘅聖誕禮物。聖誕襪去旅行咧，我有時都會買襪做手信嘅。係希望大家唔好嫌棄，所以我覺得係 OK 嘅。我會揀第三。聖誕主題嘅蠟燭，我好中意蠟燭，所以我都覺得 OK 喎。第二咧，嗰啲落雪水晶球啊。嗱，其實我係接受嘅，不過對比起頭嗰兩樣咧，呢個係冇咁有用嘅，咁所以我擺第四啊。Christmas jumper，聖誕嗰啲 ugly sweater 咧。我自己覺得咧，聖誕節雖然咁樣好有氣氛啦，但係我會想着靚啲咯，所以佢嗰啲 ugly sweater 可能係喺屋企着嘅。話我喺香港唔需要着到 sweater 啊，咁所以就我會擺第五。好，最後一個係聖誕樹掛飾，但係問題就係香港人好少擺，即係冇咁大屋企可以擺到聖誕樹啦。咁但係你知有啲掛飾係會可以攞嚟賣，咁你唔一定係掛聖誕樹嘅。我都有掛聖誕嘅嘢嘅喺屋企，就都接受嘅第一。但係如果可以掉嘅話呢，我就會將蠟燭掉第一。就算唔係聖誕嘅話，其實你都可以點噶嘛。